知你有冇試過咁呢？打開衣櫃，見到嗰條由3年留到而家窄到爆嘅牛仔褲，你明知着唔落㗎，但係呢個心總喺度諗留住先啦，萬一遲啲瘦翻呢？但係講真，每一次你見到佢，你心入面就好似俾針拮咗一嘢咁。你睇下你而家幾肥，你翻唔到過去㗎啦。如果你都有呢種感覺，明明屋企夠晒逼，但係舊嘅嘢唔捨得掉，個腦好亂，但係負能量又清唔走。我想同你講，唔好太過怪責自己。對於我哋呢班處於更年期前期嘅女人呢，最急切要清理嘅呢，其實唔係衣櫃啊，而係我哋心入面嗰個情緒垃圾房。今集呢，我會陪你做一場心靈斷捨離，準備好未？我哋而家開始啦喎！歡迎翻到嚟更年前傳。最近呢，有啲朋友問我：喂 Kiki， 我又燥底咗啊，同埋呢，經期又亂亂地喎，呢排係咪老啦？其實呢個係一場可以長達10年嘅荷爾蒙風暴嚟嘅。喺呢段時間呢，我哋需要嘅唔係去 iHerb 係咁買唔同嘅 supplement 翻嚟，而係要學識點樣去剪斷條繩。最近呢，我睇咗一本好書，叫做 Emotional Clutter， 作者 T.K. Coleman 呢係極簡主義大師。書裡面有一句說話呢，我好值得去同大家分享。佢話咧，你其實係唔需要去學習點樣開心，就好似你唔需要教一個軟木塞去點樣浮翻上水面一樣，因為軟木塞天生就會浮噶啦。如果佢沉咗喺底，唔係因為佢爛咗，係因為佢身上面綁住太多嘅石頭。我哋40歲人覺得辛苦，唔係因為你能力差咗，而係因為我哋已經孭咗40年嘅石頭，身體負荷唔到啦。今日我哋就跟住 TK 嘅方法去一齊剪斷呢幾條繩。但喺剪繩之前，我哋首先要認出到底係乜嘢綁住我哋呢？喺書入邊咧用咗一個好精準嘅詞，叫做情緒垃圾 （emotional clutter）。佢列出咗呢幾種最常見嘅垃圾。我一睇呢，哇！呢兩個概念簡直係講緊我哋香港女性嘅心聲。第一種垃圾呢，叫做過期恐懼。書裏面叫 expired fear， 咩意思呢？即係你好中意咧攞以前受過嘅傷去嚇而家嘅自己。舉個例，你25歲嗰陣咧試過減肥失敗，或者試過咧俾老細話你做嘢唔夠細心。而家40幾歲人，你一發現自己有腦霧，轉數慢咗少少，嗰份20年前嘅恐懼咧就即刻跳出嚟嚇你啦！死啦！歷史重演啊！我係咪會被淘汰呢？轉個頭我會唔會就俾我老細炒咗魷魚呢？咁作者話咧，呢啲恐懼就好似你廚房櫃底嗰啲2015年過期嘅罐頭，你日日食過期嘢，個肚梗係唔舒服啦。你日日抱住過期恐懼，你個心當然會好焦慮。其實咧，更年前期身體嘅變化咧，唔係想嚇你，而係想話你知，喂，以前嗰套生存模式過期啦，請你 update 個 system 啦。除咗過期恐懼，仲有一種垃圾咧係更加隱蔽，叫做有毒嘅正能量 （toxic positivity）。香港人咧好中意講，哎呀，做人啊 positive 啲啦。但係咧，作者提醒我哋，強行去用正能量遮住負面嘅情緒，本身就係一種囤積。就好似你將啲垃圾掃晒入梳化底，扮見唔到，最後點呢？個梳化底咪越嚟越臭咯。喺更年前期咧，當你心裏面明明覺得好煩好攰，老公冇鬼用嘅時候，你嘅理智咧就跳出嚟同你講啦，你唔好咁怨婦啦，比起好多人咧，你已經好幸福，要知足啊，要感恩啊咁樣。但事實係，你只需要承認，係啊，我而家真係覺得好煩，我想一個人靜下，承認佢，你而家當下嘅情緒垃圾先會被看見，當被看見後，先可以被清走。好啦，理論就講完啦。作者咧係一個好講行動嘅人嚟㗎。咁既然咧係情緒斷捨離啊嘛，咁我想邀請你咧而家即刻去掉咗3樣嘢，每一件都代表住一種心病。第一樣，去衣櫃揾翻嗰條3-4年都着唔落嘅窄身牛仔褲。呢條褲咧就係作者所講嘅過去審判官。每次你見到佢，其實佢都係喺度 judge 緊你㗎。留住佢唔係一個激勵，而係一個羞辱。掉咗佢，去話俾自己知，我唔再用25歲嘅 size 去定義45歲嘅價值。第二樣，去個藥箱或者廚房
揾出嗰啲咧，你之前喺萬寧屈臣氏或者係 IG 廣告亂買翻嚟嘅減肥丸、排毒茶同埋代餐粉，呢啲嘢咧係代表住你對身體嘅不信任。更年期前期嘅身體咧係需要營養，唔係呢啲化學恐嚇。清走佢哋係一個儀式，代表你重新去信任你嘅身體，而唔係當佢係一部壞咗嘅機器。第三樣咧係浴室門口嗰個體重磅。喺呢個階段咧，如果你有水腫啦，或者荷爾蒙波動咧，體重一日跳2-3磅咧係好合理嘅。但係呢個磅咧，而家係你嘅心情遙控器喎。如果你唔捨得掉咧，請你拆咗佢粒電芯，收埋佢1個月啦。當你唔再睇數字，你先會咧感受到真正嘅體感。你精神有冇好咗？有冇瞓得穩咗呢？嗰啲先係真正嘅健康指標。如果你做完呢3個動作咧，可能你會覺得咧屋企嘅空氣咧都流通咗嘅。T.K. Coleman 話：斷捨離唔係為咗空，而係為咗騰出空間俾新嘅可能性。更年期前期唔係衰老嘅開始，而係一個人嘅轉折點。我哋由照顧人哋變翻做照顧自己。如果我哋唔去掉走舊包袱，又邊有手去接住呢個新嘅自己呢？我係 Kiki。如果今日完成咗呢個小練習，去留言區話俾我知你掉咗啲乜嘢啊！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